今日咧，我哋系讲继续揾阿庄教授咧讲退休嘅。庄教授头先咧，我哋都讲咗啊，点解咧？退休即系要咁早要做定啲退休准备啦。咁其实咧喺香港嚟讲，有咩退休嘅产品去选择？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？嗱，退休產品就其實好多嘅，咁當然大家知道，即係任何投資都要分散風險啦。咁就即係我覺得，除咗喺產品上邊分散風險咧，喺方法上邊都要分散風險啊。咁我覺得有四方面，大家要即係知道嘅。第一就係你可以第一將份錢咧，我覺得係分成四份啦。一份就自己投資啊，自己投資，咁啊到時你選產品啦。第二份咧就係要買啲即係譬如年金啊，即係唔使投資都有錢翻嚟嗰啲嘅。咁呢個以防咩咧？以防你自己到時可能而家60幾歲可能識投資，差幾歲清醒啲，但你80幾歲90幾歲可能就冇咁清醒噶啦嘛。第三咧就一定要俾人投資啊，因為你投資你叻極都未必會叻過一啲專業嘅基金經理噶嘛，咁所以可能基金股就需要啦。咁第四就乜都冇投資啦，有筆現金擺喺度做儲備。咁如果自己投資嗰度咧，其實有好多即係產品嘅啊，投資講。個股票你自己買啦，或者可能留翻喺呢個筆再留少少錢買啲可能高回報、高風險少少得噶啦。可能譬如杠杆啊、外匯啊嗰啲，咁就咁基金咧就即係你俾人做啦。咁當然自己睇下你自己叻定咩啦。如果覺得自己冇咁叻嘅投資，咪俾多啲錢俾人去即係幫你投資啦。咁基金好多公司都有，銀行都有啦或者係你要睇翻啲穩定啲高息啲，因為退休始終係唔同啊，啲要高息啲嘅嗰啲。咁啊，年金有政府噶啦，政府但政府啲唔係個個都買得起嘅，即係200萬一百萬啊！係啦，咁但係年金買嗰陣要盡量買咧。如果有錢嘅話，因為你可能要買埋，因為你同你個太太咧個退休年通常都唔同嘅。咁啊，未退休嗰時就買多啲，就預備話即係你個配偶咁樣啦嚇。咁就現金就未必需要咁多留喺度，睇你自己嗰個需要啦。咁所以退休產品其實就如果你話，有譬如逆按揭都係嘅，即係如果你得層樓咁點咧？逆按揭即係咩意思？即係你將層樓押俾銀行，咁銀行每個月俾錢你，俾完之後就層樓俾咗銀行噶啦，但係你可以即係收一筆每年嘅定期回報啦。咁另外就保險都係逆按揭嘅喎，即係我叫一個 policy reverse mortgage 啊。保險要即係你買個保險，咁當然保險受益人通常就唔係你嘅，要你過身之後俾你仔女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仔女本身出曬身啦，係醫生係律師，佢都未必需要你啲保險金嘅。咁如果咁，不如留翻嚟自己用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將呢個保險逆按揭又話逆又押俾政府，咁政府又每年俾一個即係回報俾你啦。咁就有好多種唔同嘅選擇嘅嚇。係，所以頭先你講咧，提供到一啲現金流，即刻俾翻個退休人士啦，可以即刻用得到咁樣。咁如果頭先阿教授都講啦，第二點嘅揾啲專業嘅人士嚇，譬如啲基金嘅經理去幫你去打造你嘅投資組合，咁又有咩好嘅選擇咁樣咧？當然你要睇翻即係每間公司嗰個即係業績啦嚇。咁我覺得越大就越好，因為你嘅投資同埋公即係基金嘅投入有咩唔同嘅？主要幾個唔同。第一，你可能冇人有咁專業啦嚇。咁第二，就算有人家咁專業咧，你都冇人家咁多錢啊。係，多你始終就可以一買嗰只就上啊嘛。你買咁少耐嘅股票，個股票唔會上啊嘛。咁所以就即係俾人投資好處就係可以利用嗰個資金池咧，去推動個市啦，推動嗰個趨勢啦嚇。咁即係要睇翻你自己本身有幾多錢可以即係俾人投資。咁都係投資你要睇翻即係出邊有好多。但係如果以退休嚟講咧，我覺得就主要睇嗰個息比較高會比較好少少，因為你追求嗰個價咧個風險比較大少少嘅。咁可能係高嘅基金啦嚇。係，所以如果即使係揾啲專業嘅人投資嚇，或者係即係自己投資都好啦，最緊要咧即係要有個高息，即係一定要有個高息，可能係又代表到個公司嘅盈利有幾好啦，係咪啊？同一時間亦都可以提供到啲現金流，就俾翻個退休人士嚇，可以自己用翻咁樣。咁啊，如果繼續講翻，如果現金其實有冇話要保留幾多到咧？如果太幾多會比較適合啲咁樣？現金主要睇下你自己有冇其他嗰啲保險計劃，譬如你有養醫療保嘅，咁如果乜都冇咧，如果醫療保又冇，咁可能要留翻多少少去將來睇醫生啊。咁我覺得一般嚟講，睇翻你退休金有幾多啦。即係如果你有譬如500萬咁樣，咁我留翻譬如100萬或者以下嘅都足夠，因為呢筆錢就唔會話收咩息嘅，而且都係唔係好 liquid 啦。咁所以就你要 keep up， 即係你要放棄一啲回報，所以就唔好擺咁多流動現金喺度，因為始終你個回報係冇咗啦嗰度啊。咁所以覺得1成幾或者20%以下，覺得足夠噶啦。係，即係所以都係
大部分嘅錢啦，我哋都仲要 keep investing， 都要 keep 住要投資嚇，咁至可以嘅。咁頭先教授，如果你頭先開頭講話，如果自己投資，可能話做啲外匯啊，或者個人嘢，會其實會唔會風險又會唔會真係高得滯咧？其實真係高㗎，即係如果你即係我建議就係你唔熟就唔好做啦嚇。即係有啲人當然去識外匯炒賣啦嚇。咁槓桿，譬如外匯通常用槓桿先賺到錢嘅。槓桿香港而家你話外匯銀行啊，其他都係15倍嘅法律規定係15倍槓桿啦嚇。咁你想投資150萬嘅外匯，其實你攞10萬蚊港幣出嚟就得㗎啦。咁可能會好啲。咁但係當然你個風險都大啦，大家睇住。另外就譬如你睇翻，譬如有啲另外 commodity， 譬如一啲啊大宗商品咁都係槓桿，譬如東京商品市場嗰啲都係3倍到啫，3倍到槓桿啦嚇。咁但係當然你就唔好人哋做，你又做一定要對呢啲市場熟悉，因為做啲槓桿都係比較一啲係複雜啲嘅結構性產品嚟，咁大家要即係先了解，然後先再去做啦。係，咁啊，所以其實呢一個都一嚟有風險啦，係咪？二嚟都好視乎嗰、那個退休嘅人士係咪一個投資嘅高手喎。係啊，咁當然即係。去到退休，你最緊要真係保住個本，即係以保本為上咧，因為你已經冇嘢做㗎啦嚇。如果呢筆錢冇做，咁你點樣揾再揾翻翻嚟㗎啦？係，同埋好似我哋早咧，我哋傾偈嘅時候都講，有時即係雖然自己身懷絕世武功啊嘛，不過可能有時年紀大機器壞咧，可能到時身體出現咗問題都唔係咁容易自己管理到。係啦，自己投資有咩問題咧？就係、是、第一。你健康會有問題啦，去到比較年老，你根本上你好難去處理，譬如睇個事啊咁樣嘅嚇。即係而家呢啲係唔知幾時健康出現問題嘅。第二咧就係好多人我認識咧就係投資好準嘅，買只股票，股票升，但係咧佢個放嘅時間就唔準，可能少少得即係粒廠啊，贏粒廠，輸間廠。輸間廠。咁呢個都要睇個性格，有啲人贏少少我想走㗎啦。咁你戰勝到個市場咧，戰勝唔到個性格嘅啊！咁所以好多時點解要俾人投資就係咁解啦，即係等於你自己教仔，就算你係大學教授就咁啦。我自己教仔有時都會幾勞氣嘅，咁樣我仲要鬧仔，咁啊鬧仔咧，咁啊影響父子關係就唔好。所以好多時點解就算自己好叻都要將仔俾人教？係，所以頭先阿教授你講話分散風險咧，就唔單止係嗰個資產類別啊，直頭係即係自己投資。同埋俾人哋投資都係一種分散風險啊！即係畢竟退休咧都係想係享受生活多啲嚇，即係等自己多啲時間咧去陪屋企人啦，係咪？發展多啲興趣咧就會更加好。啊，另外一個問題咧，都好多人都想請教教授。其實咧，因為政府年金或者而家好多扣税年金咧，都喺個市場咧都係好熱烈。不過其實應該買幾多到咧嚇？咁因為好似買得。買得太多或者太少，佢咪都即係有啲朋友太多，又會唔會係？你睇得太少嘅時候，會唔會我回報太低嗰樣嘢咧？如果回報率基本上買多買少都一樣，只不過就係、是、唔同年金有唔同人嘅市場啦。譬如政府年金，因為你一次過俾 cash， 咁所以一定係一啲高層啊，一退休幾百萬嗰啲先有錢買啲年金啦。如果冇乜錢，就可能要供，即係譬如私人年金咁樣去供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年金好似係你。唔使理佢啦，但係個投資回報就一定唔會話，就可能係自己投資都有5厘啊6厘嘅。咁我覺得係睇你自己個錢多定少啦嚇。咁我覺得可能1/4到嚇，或者1/3最多可能喺年金嗰度啦。其他啲我都覺得係好就係咁，你自己投資咧，俾人投資啦，同埋擺現金咁樣啦。阿教授頭先咧，我哋就講到咧話，我哋有1/4嘅錢咧就擺落去呢一個年金嗰度。咁其實咧近期好似有好多新嘅。投資項目喎，嗰只叫 ESG 嚇，咁咧呢一個都係而家成個金融市場都好即係吹捧嘅一個新嘅概念啦。教授，你覺得 ESG 呢一種產品適唔適合退休人士去做咧？嗱 ，ESG 主要係講E 就係環境啦，S 就係社會啦，G 就係即係嗰個管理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健康嘅一間公司要咁樣管理，同埋包咗呢個綠色概念。咁所以呢個就係、是。其實睇你自己本身相唔相信呢樣嘢，因為如果你本身係綠色比較相信綠色嘅，其實我覺得係有一部分都買呢啲ESG 嘅產品，譬如基金啊，或者一啲保險產品啊。咁有咩好處咧？雖然你話呢啲公司啊或者產品去加咗 ESG 元素，佢嗰成本會高咗，係可能要核數啊，證明佢係綠色啊，咁成本高咗。但由於大趨勢已經形成啦，你睇翻，其實你睇翻香港個。上市公司其實都每年都要有咗 ESG 嗰個即係報告嘅，咁而且好多基金咧，其實佢都有 ESG 嗰部分，一定要買呢啲 ESG 比較好嘅啲公司啦。咁所以反而咧 ESG 嗰個股票指數啊，反而係跑贏大市嘅。嗯，我覺得係一部分，即係如果你係相信綠色
就算你不相信也好，我覺得是在這一部分其實回報有時候都會比較高一點的。是是，所以即係 ESG 都是可以退休人士都可以留意一下，係咪啊？而且一邊退休投資下，亦都可以救一救呢個世界咁樣。冇錯。另外最尾一個產品咧，就想請教教授，就係樓啦。係。咁如果樓嚟講咧，我哋退休人士點樣去部署咧？嗱，如果你本身係有樓，如果你有一層大嘅樓，1000尺公寓嘅嚇，咁你就要攞 cash flow 咯。即係如果你之後係冇乜 cash flow 嘅，咁我覺得退休唔使住咁大啦，仔女出曬身嚇，咁可能住細啲啦，或者住遠少少啦，可能換翻同一個，或甚至可能住大翻少少，可能仲平啲嘅。即係如果你住喺市區500尺，你買個新價1000尺，可能仲平過你嗰500尺嘅。咁我覺得可以咁樣做，即係譬如你1000萬樓或者1000尺樓，你分咗兩間細少少啦，自己住一間，另外一間即係攞嚟收租啦嚇。咁至於話如果你乜都冇，係咪退休買層樓翻嚟咧？這個就除非你一筆錢俾曬仲有剩啫。如果唔係你退休先開始供樓咧，第一未必受理啦。第二咧，你就變咗每個淨支出啦，就唔係淨收入啊。所以退休我就唔建議買樓去再供嘅，因為始終嗰、那個即係、就是、個債個風險比較大少少嚇。係，所以我哋咧都係退休產品嘅時候咧，都係自己收翻息嚇，即係自己有一個持續嘅應求，就會更加好啦。咁啊，多謝教授啦。我哋下一節再翻嚟咧，就講一講咧莊教授。怎樣呢，他有些退休的感覺，怎樣去打造一個好的退休組合。